木蘭喺好多人眼入邊可能係一個好普通嘅英雄，所以導致大家質疑我吹水人成日揾埋啲青銅角，又專蝦啲唔識玩嘅人。嗱，你班有睇清睇楚呢啲係咩角啊？雖然我吹水人係冇你哋咁勁，打埋嗰啲一文幾千星嘅角，但都冇理由好似你哋話嘅咁甩皮甩骨啦，係嘛？我之前就講過，有兩樣嘢係絕對唔容許有人嚟質疑我嘅。第一係我嘅顏值，第二就係我嘅實力。對嗰啲質疑我嘅人，我唔怕同你講，因住我告你哋誹謗啊，就好似我第36個前女友咁，依家我都仲喺度同佢打緊官司，就係因為佢成日質疑我呢樣又嗰樣，搞到我坐喺度又係錯，企喺度又係錯，講嘢又係錯，唔講嘢都係錯。最過分嘅係，我去屙篤屎屙耐少少，佢都以為我紅杏出牆啦，所以我終於忍無可忍，一氣之下將佢送上咗法庭。就好似西班牙嗰個好出名嘅哲學家阿拉夫莫里達尼塔斯坦羅米迪斯基話齋，當你嘅尊嚴受到踐踏，你可以攞起法律嘅武器嚟捍衛你嘅合法權益。咪話佢係前女友啊，就算係親老豆都冇情講嘅，話你知。根據最新唔靠譜消息，阿麻 B 省你老母研究學院研究發現，同阿瑟對線，只要佢唔夠你打，你就可以壓住佢嚟打。但若然你唔可以壓住佢嚟打嘅話，就證明你唔夠佢打，攞你命3000。再嚟。呢個阿薩真係死牛一邊頸啊！作為一個專業嘅對抗奴，你唔妥我可以理解，因為我平時都係咁噶。但係對戰中，淨係冇腦咁衝係解決唔到問題嘅。我記得曾經有人講過，阿薩打我吹水人嘅花姐係佔有絕對優勢嘅。但講到優勢，我更加欣賞嘅係佢嘅膽量，擺出一副唔做嗰老襯自己都誓不罷休嘅姿勢，搞掂到都搖晒頭啊！仲喺度秒，等你教咗個8倍鏡，蚊都瞓啦！嚟，你哋兩個一齊上啦！我後退半步，當我輸，攞你命！3000，喇麥子真嘅交出你嘅人頭，我要你一命。Stop it！我依家啲咁嘅狀態，成個人好似打咗雞血啊！真係鬼咁生猛。呢咁嘅情況底下，咪話你擺雷迪啊！就算係座塔，我都完全暫停！哎呦，好彩啊！唔係話我吹水人怕死，而係啲咁血腥又有啲丟架嘅畫面，大家都係冇睇啦。不過上一波得唔到嘅嘢喺呢度，我要你哋雙倍奉上。你哋嘅反應實在太慢啦，係時候要換部新手機啦。咁舊嘅點處理啊？賣俾3位佬！